咁我哋有兩位嘅事主嘅，就係老公老婆都一齊同我哋傾。你好，你好。個老婆投訴老公冇乜儀式感啦，個老公就投訴老婆投訴佢啊。你而家想公審佢啊嘛？喺節目嗰度。又冇話唔啱嘅。喂，叔喎。佢覺得生日蛋糕都唔需要買嘅。搞呢啲嘢主要我覺得係節日嗰日會特別貴啊！都有次朋友介紹，我話嗰間食生好食，不如去嗰間慶祝生日。跟住話朋友介紹，你唔識得自己揾嘅咩？唔開啊，係咪咯？跟住我心諗咁我本身都唔係呢方面嘅人才，咁梗係揾啲朋友介紹食個好評㗎啦。咁點知佢又發我脾氣咁樣，搞到我又知點樣放屁嘅人，算啦。大家好，我哋今日有兩位嘉賓，雲浩英同埋阿霞。好嘅。啲妹豬咧就會玩嗰啲咩理想型啊，向後走嗰啲啦。咁我想問下你哋嘅理想型係乜嘢咧？嗱，我要一個係關於外貌，一個關於性格。外貌哇！我唔係啊嘛，主持咁樣做啊，就我會驕傲嘅喎。我中意老實嘅外貌啊！佢邊度老實啊？我老啫喎。戴眼鏡唔等於老實。係咯，我邊度老實啊？喂，唔係靚仔，你已經唱咗老實，你都要唱埋你我。唔出聲係老實嘅。咁佢你會點形容佢啊？係咯，佢係咩咧？笨你唔好自己講。但係我覺得佢好機靈咯，佢。A0定機靈？我好驚我聽錯。性格咧？性格都係老實咯，專一。好，阿霞咧樣貌係馬東石，唔係因為嗰套戲佢好專一，用條命去保護個老婆。真人都好似係喎。係啊係，佢都好專一咁中意 Hello Kitty，有趣㗎呢件事。哇，係咪㗎？大家都話要專一，我成日聽啲妹豬講又話要 fuck boy 咁樣。我哋過咗個年紀。過咗個年紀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個 case 咧就係老公打上嚟投訴，好好笑嘅，我哋陣間聽下先。subscribe 咗我哋未咧？嗱，睇片之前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同埋撳埋個鐘仔喎。咁我哋有兩位嘅事主嘅，就係老公老婆都一齊同我哋傾嘅討論呢個議題啊！喂，老公老婆你好。你好，你好各位。我簡單講下呢個故事先啦，就係咧老公節日咧就唔陪老婆慶祝啊，就冇乜儀式感啦。咁個老婆投訴個老公就投訴老婆投訴佢啊，係咪咁樣啊？可以咁講係。哇，你都幾大膽啊！係咯，喺隔離都會咁樣講喎。係咯，同埋多數都係女人投訴男人慶祝嗰啲啦。你而家想公審佢啊嘛？喺節目嗰度。咁你投訴翻佢咯。又冇話唔啱嘅。喂，叔喎，男人老狗。價值觀唔一樣啫。佢係想揾人支持下佢。哦，得，不如你講下點樣識嘅你哋？喺一個會所度認識啦，咁大家工作上咩出街食飯冇幾耐又一齊咗嘅，咁但係每逢節日我就都會逃避嘅，咁唔逃避意思唔係話唔見佢，咁只不過唔會話特登訂間餐廳，唔會大肆慶祝，唔會買花買成咁樣咯。開始頭嗰幾次咧，佢都黑晒面發晒脾氣嘅，咁無視應對一切咁樣咯，係咁炸啦嘛，跟住過得一日就得一日啦，咁樣過咗一兩星期之後咧，咁就又冇事發嘅，咁然之後就結婚啊，一齊啊咁樣，差唔多10年啦，咁但係唔會特別主動去慶祝生日、情人節。我唔聽你講，我揾下老婆出嚟先。老婆講兩句先，佢係咪真係完全唔做咧？佢係啊，佢覺得生日蛋糕都唔需要買嘅，但係喺佢自己嘅生日，佢都係話唔需要慶祝嘅。唔係佢自己佢嘅事啊，大佬。但起碼公平啊嘛，你諗住。唔係啊，咁啊女人需要咁要為女人而做嗰男人，佢都冇為你做。係，咁就生日蛋糕都唔會買，佢就覺得日日對我好就好似情人節，但係佢係真係做得到日日對你好嘅。哦，咁我想問，結婚有冇擺酒嗰啲？係咯。有嘅。咁啊，啱啊。呢個儀式係貨長老嘅啫，應該係嘛？係啊，冇錯。本來我哋係諗住旅行結婚嘅，不過四大長老突然之間講下又冇所謂啊，變到開始有所謂啊，跟住就認真系列咁樣咯。咁呢樣嘢好容易解決啫。咁啊，阿老婆揾埋爸爸媽媽出嚟同佢講話，我個女生日喎，咁佢咪要幫你擺生日咯。呢個亦都係一個主要嘅原因嚟嘅。咁老婆嗰邊就會捉咗我去外父嗰度慶祝生日。咁久而久之咧，咁我就更加唔需要買蛋糕。嗱，呢個就係養壞咗習慣啦。一開始點解老婆你黑面佢都對付唔到佢咩？佢好似真係冇乜反應，我又好快原諒到佢。好就得人。一嚟可能佢就得人，二嚟可能我好煩，sorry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下次補翻啦，咁嗰啲啦。下次下次補翻10年喎。
係跟住就死亡無限碌咁10年咯，所以我就係話我仲生存緊咯。喂，咁我想問下老公，你唔中意搞呢啲儀式嘢啊？係你本身就討厭呢啲儀式啊，定係覺得搞呢啲嘢個工序好麻煩？搞呢啲嘢主要我覺得係節日嗰日會特別貴啊。佢咩日生日？聖誕生日聖誕生日耶穌嚟。情人節正生日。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去咗外父嗰度慶祝啊，所以我就借邊耳咁樣遺忘咗咯。都有次朋友介紹，我話嗰間食生好食，不如去嗰間慶祝生日。跟住話朋友介紹，你唔識得自己揾嘅咩？啊唔開啊咁樣咯。我都發過嬲嘅。跟住我心諗咁我本身都唔係呢方面嘅人才，咁梗係揾啲朋友介紹食個好評㗎啦。咁點知佢又發我脾氣咁樣，搞到我又知點樣放屁嘅。算啦，去到嗰日有黑面咁應對2-3個星期咁就。我要講先，因為我咧會慶祝，但我唔會 book 餐廳，即係我都覺得好煩啊。我係同佢同一派其實。其實佢係揾朋友幫佢 book，唔係佢自己 book。咁呢個問題大啲，我覺得咁樣假手於人。係啊，就有啲嬲啊，即係我就會覺得你係咪應該要親力親為一下咧？佢帶我，可能我中意食壽司嘅，但係我求其一間食我都已經好滿足。得求其一間佢都做唔到啊！但係佢平時都好就啊，係真嘅。哎呀，唔好咁保護佢啦，我哋一齊攻擊佢啦。係咯。佢平時就你咩先？咁事實上同佢一齊咗10年，其實我哋真係冇乜點嗌過交咁滯。最大嗰次可能都係2-3次咁樣咯。但係佢平時就都好受得我啊，家頭細務嗌佢做，咁佢都會去做，佢又唔會有任何怨言咯。咁好好噶啦，仲有啲好嘢啊！我屋企人有啲電嘅問題，咁佢識整嘅，咁佢二話不說一收工即刻去做。基本上喺我屋企嗰邊嘅人覺得佢好好嘅，反而覺得係我衰嘅。務實型一啲嘅。對你疏唔疏爽啊？佢每個月嗰啲人工會唔會俾老婆咁樣㗎？哦，咁都疏爽㗎喎。哇！咁唔怪之啦，有唔同講法喎。係咯，咁你自己約 friend 食啦。係啊，我覺得雖然平時對你好啫，但係大時大節其實老公都要做嘢嘅。咁點解老公唔做多一步，令到你嘅關係再好啲咧？呢個似係一個原則性嘅問題，即係最後一條底線啦，要守住呢一個。係咯，我有陣時仲要提佢，我話就快生日咯喎，又或者就快唔知咩節日咯喎，我話你仲喺度睇模型，跟住我話你其實可以用啲時間去望下個電話，可以去邊度食飯都得㗎喎。因為對我嚟講，俾啲錢老婆同埋做家務應該難過節日慶祝啦，係嘛？唔係俾錢唔使諗噶嘛，大佬而家撳幾個掣，即係我係有少少工作狂嘅，我唔翻工我係會喉暈頭痛啊、流鼻水啊、出啲病嘅症狀。但係同老婆慶祝節日都係打份工嚟嘅啫喎，老細嚟㗎嘛。咁唔同，翻工係翻9個鐘嘅啫嘛，對老婆係對一世㗎嘛。但係你呢10年嘅關係裏面咧，有邊次你係費心神為老婆做一啲嘢咧？有啊，佢嗰啲銀包啊、八達通套啊、袋全部都我整嘅咯。手織品啊？皮革啊。哦，哇！好複雜喎，老公呢個人，我摸佢唔透。都有啲小心思俾。到而家用緊嗰個銀包都係我整嘅，我送嘅咁嗰啲咯。咪老婆中唔中意先，定係都係勉強？即係你自己中意嘅咋？係啊，老婆中唔中意先？即係你砌部高達俾佢咁咯。係咯，老婆喺度笑，好尷尬啊！佢講唔出中意呢2個字喎。係啊，真係中意嘅，都整得真係好靚嘅，佢整得。係，都係護住，所以咁講。純粹節日上嗰度佢真係搞唔掂啊！咁呢個銀包係咩情況底下送出嚟嘅咧？冇特定嘅隨機嘅，我唔咁所以佢真係做到對你好，日日都係唔同節喎。係啦，即係可能我之前上網見到有介紹有個Dyson嘅風筒話好好用嘅，咁佢第2日就好似買咗俾我。哦，咦？咁你都冇投訴啲咩啦？咁 OK。咁你有問題喎，老婆。我諗掂啦，其實老公唔好咁隨機，忍耐，將嗰啲 Dyson 嗰啲嘢咧，就等佢生日先送。老婆都忍耐。係啦，係個 timing 問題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就可能冇呢份忍耐，因為之前整個袋俾佢嘅，我整咗成年嘅，咁嗰1年入邊有9個月我都係坐喺度諗咯，但係落手做可能1星期、2星期咁啊已經係起咗貨咁樣咯。所以你話要我忍一樣嘢送俾佢，我都好難做到。我覺得佢話係中意嘅，咁我咪盡快俾佢咯。嗱，我或者我講解俾你，我覺得女人有一個好奇怪，佢係要啲特定嘅日子，即係生日，如果冇嘢發生咧，就好似好空虛咁噶嘛，係咪㗎？係嘅。同埋個等待係快樂嘅，我覺得你可以直情話俾佢知，嗱，哦我而家開始準備啦，我有呢個心思，但係你等啦，
我認同皮革啊或者銀包嗰啲係可以等待嘅。風筒呢啲嘢，我明知佢有需要嘅話，我梗係轉手送啦。我覺得佢哋好似自己有自己嘅日曆咯。因為其實佢哋都10年啦，咁開始係需要一啲新鮮感，證明呢段愛係堅固嘅。結婚之後都幾年買咗樓啦，有小朋友啦。哇！咪等陣，我擔心有小朋友，有慶慶祝生日㗎。祝生日咧？我老婆好細心咁樣，事前1個月指揮官咁樣命令我點樣去 set 場。咁同埋係有次我壓力爆煲嘅，咁試完就係因為我好重視小朋友出咗世頭喎，幾年我想好好珍惜啦。咁然之後我就一日返2份工啦，跟住希望我個女可以多啲時間陪到我哋身邊咁。我老婆又放一陣。等我講，佢有啲情緒唔穩定。因為佢好大感觸，嗰期佢真係好大壓力嘅，佢就好想我專注湊個女，咁我辭咗份工，咁我哋又要供樓，咁佢又要打2份工，咁嗰陣時就咁啱，我又第一年生小朋友啦，咁我又好想佢同我過下呢個母親節，即係都期望佢會煮餐飯俾我食啊，又或者可能買一支可能慶俾我啦，但係佢又嗰日就乜都冇，咁佢都真係壓力爆煲喊咗出嚟。所以老公係有心嘅，你講呢個例子，你知道其實佢好錫屋企人嘅。佢係一般男人咧，嗰啲唔知道要點做啊。係跟住佢如果好明確有個 instruction 咧，老婆係可以直接同佢講話：喂，我生日啦，我想去呢間餐廳食飯咁。咁我相信佢一定會做嘅。或者冇啊，老婆主動啲㗎啦。既然佢99% 都滿分，都做得咁好，係佢1%，咁啊老婆就做多步啦。嚟緊結婚週年啊、生日嗰啲到咗未啊？哎呀，講起結婚週年，我哋好似年年都唔記得咗結婚週年。係有嘅，10週年送啲嘢俾你喺條頸度嘅。哦，係喎。你哋結婚週年係邊日啊？係而家講。 12月8號。哎呀，點解唔係老公講啊？相識10週年，我送咗條鏈俾佢嘅。我有做到嘅呢個就。今年要做啲嘢，我老公。反而我覺得係佢哋兩個要通力合作喎，即係可能12月1號、2號咧，阿太太就要 ready 好佢嘅願望清單，因為老公係執行型嘅人啊，所以你一定要俾個方向佢，佢就會去做㗎啦。係，所以你譬如叫佢做家務，佢就做咯。佢知道你會開心咁樣做，咁但係你要去諗咧，呢樣嘢實在太難啦。係啊，佢奴隸嚟㗎，佢你要俾指令佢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要做指揮官啊，你要攞條鞭咧鞭佢咁樣，係咁樣㗎。當佢 AI 咯，跟住之後係啦，你俾啲指令佢睇下佢俾啲咩特別嘢你咯。所以係開心問題嚟嘅呢個，其實係 sweet 嘅。12月8號你咪一定要做嘢啊！喂，真係。知道。食飯咯，係啦。啊，好啦，唔逼你啦，但係你真係要做嘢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咁你哋3位嚟緊有一個舞台劇叫咩名？ Y2K 前的綁架。咁你哋3位靚女係做咩角色咧？我係本色演出嚟嘅，我係做翻自己嘅。大家到時可以入場睇。都係做阿夫嘅老婆咁樣。唔知我唔講太多。我就係做2個角色嘅，一個係做阿媽，之後就做阿女，2個性格嘅人咯。咁問埋會唱歌㗎？個唱歌交俾我。就係嘅。你呢個就係你個女。唔係。咁你係做咩角色咧？我係一名律師嚟嘅喺入邊。哦。係啦，係一個專業啦、正經嘅律師啦。嘅挑戰就係、好似點都會唱一句嘅。哇！我哋啱啱加開咗12月25號嘅晏晝場啊，咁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係啦，就個睇你哋個 show 睇過聖誕節啦。好，感謝晒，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